一早要改造啦，由我哋個女出世嗰陣已經開始講改造㗎啦。附近嗰啲居民係乜嘢咧？就係當時啊，佢要啲海鮮卸貨，卸咗貨咯，咁咪喺呢度臨時賣。哇！咁佢2蚊都幾遠啊，坐到。2蚊好遠。成日對面嘅啫嘛。係一個好耐都未食過嘅魚香茄子煲，你要等佢醞釀一下先咯。呢啲餸飯一流嘅。以前咧大學嘅20零歲咧，同埋啱出嚟做嗰陣咧，咁啊食得㗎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傍晚，而家差唔多5點啦。呢個商場就係黃沙領展，咁啊出咗去外邊幾日，翻到嚟廣州就覺得咩都好食㗎啦嚇。啊，夫人終於回歸啦，咁啊大家幾日冇見佢，係咪有啲掛念咧？我哋今日食咩啊？食雞煲為由，商場變得越嚟越旺喎。雖然咧，好老實講，喺餐廳就不怎麼樣嘅。你知唔知最好食反而係翠華？其實幾間我都食過㗎啦，反而最好食係翠華。個煲仔飯好一般嘅啫嚇。呢個都好好嘅，呢個喺外邊都好出名嘅，我都食過幾次。啊，即係好日式嘅感覺咯。差唔多5點鐘啦，呢個商場咧就喺西邊啊，西關附近咧最大嘅商場領展。我成日都講話香港人搞商場咧就真係好勁嘅啊！喺中國內地，深圳都要學香港嘛，呢個係真嘅嚇。嗱，呢個商場就係領展啊。今次亦都帶大家出去外邊睇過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確實啊，真係對比喺廣州。由香港人搞嘅商場咧，真係爭好遠嘅。嗰有嘅餐廳啊，嗰個有啊賣衫又咩都有嘅噃，而且嗰啲鋪頭咧又唔會話好低檔次咁啊，同埋咧商場咧亦都會指引佢哋，又都會指引啲客人。咁嗱呢度仲要啊嚇，特別平嘅喎停車，會員消費300積分啊！免費停車3小時啊！呢個係好難得㗎嚇。咁同埋仲有好多香港嘅牌子啦，奇華啦嚇、翠華啦，各種嘅都仲新起嘅喎，新開張嘅喎，咁鬼多人嘅啦嚇，裝修幾靚啊！廣州首店即將來臨。以前咧，我哋係唔係太喜歡喺商場裏邊揾食嘅，咁而家咧商場都慢慢開始多翻啲食得過嘅餐廳啦，即係佢唔會千篇一律啦。有啲商場咧，佢會專門就係做一個特別版嘅，淨係貨呢個商場嘅咁咯。咁啊，因為呢個商場旺嘅原因咧，最主要咧就係因為近地鐵嘅啫，會穿過呢個體育用品店去前邊嗰度行下。以前我哋成日食呢個喎，依家唔係好喜歡。因為食過一次啊，食過一次唔係好舒服個肚仔，咁就冇食過啦。零下8攝氏度，廣州冇試過。反正我有一對，比呢對仲厚嘅，我仲厚啊！未着過。個底要咁樣先得嘅。冇着過。嗱咁樣嘅，大家睇見我啲片咧，上癮想去下外省咧，廣西唔算啦，要着呢啲噶啦。係啦，呢啲就啱。不過今次去到即係都算南方，其實冇落雪啫嘛。啊！呢啲啊廣州呢度去從化爬山啊、索溪啊，就啱呢啲。真係類似咁嘅啫。嗯。呢度都唔可以。呢啲入咗水都冇問題啊。呢度高又熱㗎啦。係啊。你天熱就呢一啲通窿嘅。係啊，100零蚊。仲有好多呢啲爬山鞋，好多選擇㗎，轉買一對。我有一對。有一對啊佢。一對有排。10年你都唔使咧買第二對。嗯。因為你1年都唔會着一次。喺廣州嘅話，冇乜機會。有時落凍到地地震嗰時會揾炒間出嚟。咁係廣州凍起身咧，其實濕凍咧係好凍嘅。濕凍嗰時就舒服。係好凍嘅。但係基本上都好多年冇着。入到嚟商場啊，大家睇見啦嚇，對比我今次出去外邊，今次出去外邊咧，嗰個贛州嗰度嗰個商場咧，萬象城定萬象匯我唔記得啦，就真係幾旺嘅。但係如果翻到嚟廣東呢幾個商場都唔夠旺啊，真係，而且有啲鋪頭仲要即係冇租得足，呢度就梗係唔會喺領展打個電話啊租得足㗎啦，佢係嘛？因為佢手頭上有好多牌子啊嘛嚇。
淨係金鋪都幾間啦嚇。哦，呢個好出名嘅喎，呢個好出名嘅喎，呢個唱歌幾好，創作嘅喎。會咯，前邊都有嗰個，哎呀，唔好咁講啦嚇。連咁佢都入到嚟嚇，領展唔係話香港啊，大家樂就真係都幾艱難啦。喺內地唔係喎，幾旺嘅喎嚇。旁邊仲有好多餐廳啦，唔係粵菜館。如果等陣揾唔到飯食，可以試下呢個。哦，我哋喺呢度出去啦。嚇，唔係啊嘛，嗰個賣車嘅冇做，變咗呢個。小米就正常㗎啦，小米仲喺度。即係賣咩？賣車嘅，我記得好似係唔知極黑定領黑㗎，唔係話啊，仲有燒牛肉添㗎。呢個我講啊，唔好影晒人哋相啦。唔係呢度門，呢邊門係小米同華為兩家都賣車啦。喺停車場巴士站呢度出去，啱睇日落係嘛？喺呢度最近過去黃沙㗎啦。諗住咁樣嘅，過去黃沙海鮮市場嗰邊睇下，咁啊睇下啫，應該就唔會喺嗰邊食嘅。咁啊聽講咧都仲有啲鋪頭開緊嘅，咁啊俾啲旅遊資訊各位觀眾。其實你哋唔係嚟買大採購啊嘛，係去零售嘅啫嘛。聽講零售嗰啲鋪頭仲喺度嘅。依家咧就限行啦嚇。今朝我去洗車，哇，好好開條路。限行時段，平時塞嗰啲都唔塞，係啊，好過癮。上去內環路啊嗰啲完全唔塞車，就算有電雞都係咁話㗎啦。呢度松桂路啊，平時咧就塞車塞到爆㗎，呢個時間段都。而家又可以喎嚇，黃沙嗰邊喎，去睇下咯。去睇下啦，係咪啊？黃沙就係嗰邊嚇。咁大家就可以領展同埋黃沙聯遊㗎啦。哎呀，一邊就行完領展咁啊，啱食唔啱食咪過嗰邊黃沙睇下，啱食唔啱食就翻嚟咯。之後咧又可以去後邊永慶坊行下。而家呢啲天氣咧係一年之中翻嚟廣州遊玩最好嘅時候，最舒服。即係就算嗰啲外套唔着又唔會凍親，着又唔會熱親。咩嘅就11月係最舒服。最舒服就係依家一年之中。12月啦，12月都可以嘅，睇你。辛苦係8月。就係最辛苦8月打颱風前嗰幾日。哇！真係。真係攞命啊！氣都唞唔到啊！氣都唞唔到，係啊！就算有冷氣都係咁話㗎啦。不過我又定咗12月。慣咗啫，我哋係慣咗啫。而家係全運會期間啊，所以咧就會有嗰啲吉祥物擺出嚟咯。之前咧呢樣吉祥物咧個個都唔知道佢係中華白海豚啊。咁我睇見佢樣咧就以為佢係隻雞咯，即係白切雞，一係豉油雞。廣州人就最中意食雞。係上邊呢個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佢係中華白海豚嚟嘅。呢幾日社交媒體都不停喺度講緊佢，將嗰個全運會嗰啲風頭搶走晒。其實你應該係睇下邊個運動員攞獎啊，攞好成績㗎嘛。咁但係咧唔係咯，淨係去嗰個賽場睇佢跳舞咯，睇嗰兩隻嘢喺度打交咯，喺度擁嘅對方落地下，好搞笑。唔係好似以前好死板啊嗰啲指定動作啊嗰啲唔係嘅。又攞張凳出嚟扮阿林峰啊嗰啲咁樣咧，好搞笑。又攞條尾喺度揈下揈下咁樣，又撩下女仔啊咁喎，嗰兩隻雞。之前冇人買嘅，睇見都覺得都唔知咩嚟嘅，奇奇怪怪咁。都覺得哇好貴喎。係啊，佢最主要咧就喺廣州啊嗰個華工嗰度，嗰個學校嗰個體育場嗰度咧，咁啊比賽啊，應該係籃球賽嚟嘅，定唔知排球啊，我唔記得啦。咁啊跟住呢兩隻嘢開始喺度玩，我無聊啊嘛，咁啊喺度揈下條尾啊，整下個頭頂嗰個雞啊咁咯，咁啊開始吸引到嗰啲社交媒體啲人影咗相擺上網啊，咁啊搞到鬼咁紅。咧到開幕式嗰陣咧就變咗，因為佢係充氣公仔嚟㗎。咁開幕式嗰陣咧就變咗隻毛公仔，咁啊一路行咧又好搞笑啊，喺度嗰啲姿勢咧好可愛咁，嗰啲表演嗰啲妹妹咧就見到咧就追住同佢影相啦，好過癮嘅。就係上邊呢兩隻啦，
其實喺灣仔都有賣嘅，我見過嚇、香港但唔多咯。香港人好似佢哋嗰邊就冇我哋呢邊咁咩。有啲香港擅長嘅項目，其實都係擺喺香港搞嘅，我知道擊劍啊嗰啲咧。佢哋完全都冇對呢啲冇咩興趣。係啊，感覺上好似因為睇社交媒體，可能揾食緊要。係啊。乒乓球喺邊度打？深圳啊。深圳深圳係啊。好似係。我哋兜咗一個圈。咁啊，然之後喺前面嗰度個人行天橋過去黃沙海鮮市場行下。到嚟廣東嘅天氣真係靚啊！其實我翻咗嚟2日㗎啦。我喺嗰邊咧，江西啊，灰蒙蒙嘅天。成都啊，仲恐怖啊！成都仲恐怖，都係冇太陽嘅。冇太陽㗎。四川盆地啊。所以佢哋咪要食辣咯。真係人都抑鬱啊！係啊，其實你可以知道嘅，你估得到啦。譬如湖南佢中意食辣，其實佢就嗰啲濕氣都混晒喺佢嗰度㗎。係啊，佢有濕氣。成都、四川嗰啲都係食辣啊嘛，又混晒。包括我今次去江西又係仲緊要啊！聽講話，因為江西最食得辣㗎嘛。反而貴州都係，貴州又係冇乜陽光㗎啫嘛。雲南就好太陽。係啦，雲南人就唔係好食辣㗎啦，都有，但唔多。隔住啊嘛。譬如佢似咁嗱，你諗下，哇，東北咁凍，應該食辣，其實佢哋唔係好中意。食辣嘅係又要濕又要凍。係啊，又要凍又要濕，佢要食咗咧，佢先至排咗啲汗，排咗濕氣，冇咁容易風濕病。幾千年儲落嚟㗎啦，呢個係真嘅。嗱咁你就算河南省，其實佢都唔係好啦，湖北嘅人唔食辣嘅，佢冇嘅。你真係你日日唔見太陽嗰人好。係啊，好壓抑嘅。我哋翻到嚟啊，見到啲太陽咁啊，好啊，幾靚個天，梗係廣東好啦。係啊，邊嚟使講咪使咁多人嚟廣東揾食啊？每一次即係如果出親外省翻嚟，嗰種感覺就係廣東好。梗係啦，講話自己住到慣、住到熟呢一樣嘢先唔講，你淨係個天氣、飲食習慣。同埋嗰個天氣喎。係啊。咁到冬天又唔好凍喎，熱啲咁樣。其實咁嘅，到夏天咧，外省一樣係咁熱嘅就係中原地區。其實仲弊嘅，因為佢哋咧冇風啊嘛，一樣係咁嘅啫。只不過佢時間短啫。係啦，即係人哋可能去到過完85就即刻會好涼噶啦。我哋唔係，我哋總幾日都仲係好熱嘅，就係咁解嘅啫嘛。呢個時段呢個位都好瘋狂嘅，塞到嗱，係咪真係冇咁塞先？因為最初嗰啲嘢有寬限，可能會哎呀都唔罰你住啦，我估嘅咋，我唔知係咪嘅。咁但係到依家就肯定要罰㗎啦，係嘛？真係疏通咗好多，冇咁塞車。個電雞該有嘅都係有㗎啦嚇，呢啲改變唔到。呢個位咁啊，如果平時呢個時段都冇開得咁快啦嚇。今朝我兜過上內環路，哇幾好行啊！包括咧嗰個人民橋立交都係啊！哇，平時啲邊日敢上去嘅，今日上去都幾暢順。咁同埋不過咧，呢啲運動會咧假一次就算㗎啦，10年假一次就已經好㗎啦。咁啊聽講話咧，國際奧委會主席去到香港咧，睇見整個呢個全運會搞咁好咧，咁佢就心心念念想，不如因為應該係36年啦嚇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先係美國洛杉磯啊嘛，跟住就墨爾本即係澳洲啦，跟住就到大灣區搞。係啊，因為佢揾緊人搞，咁咧就一個國家咧喺我哋南亞洲啦嚇，就有個大國一路都想搞，但係咧就奧委會就唔想佢搞，就係印度啦，係啊，咁仲有幾個國家都有意嘅，韓國想搞嘅，同埋土耳其啊想搞嘅，係啊，唔好嚟我哋度搞震啊嚇，真係。係啊，如果你話攞錢撳落去咁啊，冇必要啦。要啊，大灣區自己攞錢撳嘅，係冇必要啦，係啊，邊鬼個咩都升㗎啦，係一年升幾次，真係陰公啊嚇！咁冇講咁多啦，我哋去黃沙行下啦。先頭就係講呢兩隻嘢啊，最開始唔受歡迎，覺得佢咁奇怪，尤其頭頂嗰兩嚿嘢先覺得奇怪。即係你話搞呢啲嘢啊，喂，你話單雙號啊嗰啲冇問題，按身份證出門都冇問題啊，但係咧。
即係一講到錢嗰樣嘢。係啊，如果你嗱之前咧，我哋見過姑媽都同我講過，喺滿地可咪試過嘅，搞完之後要還債還咗唔知幾廿年，好似早幾年先還晒。咁啊，如果你搞成咁就無謂啦，真係。啲白路啊！第二就係只要你係限行咧，其實北京嗰陣咧係點嘅咧？係嗰日尾號，譬如話我用我車牌咁啊6號你先可以出門口，咁即係唔使出啦，係嘛？咁咧就最多人就8號，同埋最少人係4號咧，好少人揀4號車牌啊嘛。即係廣東人，你話犧牲下呢啲，其實我哋都冇乜所謂。係行咯，行但係你話要加社保啊，真係。即係要喺我哋身上係夾錢搞，係啊。咁啊自己個財政。係啊，唔通你嗱你好簡單嘅啫嘛，而且你好難做到平衡喎。你喺香港出晒啲錢啊，又唔得喎，冇道理嘅係咪先？你叫廣州出晒錢啊，誒大把錢都等住要使啦，係嘛？梗係揾深圳啦，咁到時好睇。唔得嘅，寧願起多幾條地鐵啦。食嘢啊，開飯啊，嗰啲白鷺啊，係嘛？喺度下邊喺度行下行下，喺呢度啦，黃沙水產市場。變成咁咯喎，圍市啊！唉，真係好笑。係喎，真係冇晒咯啲鋪頭。以前嗰度全部都係嗰啲卸貨嗰啲。平時就擺到滿噶嘛，而家準備變成機場啦，係嘛？唔係，佢應該係開發一個項目係由白河潭嗰邊。呢度入去真係喎，嗱冇晒咯喎啲鋪頭，停車場咯，睇怕都唔難停車啦依家。新嗰邊。哇！嗰個叫咩？又唔記得個地。沙涌係嘛？沙涌地鐵站，11號線就喺。東沙嗰邊咯。係啊，你睇下裏邊。哇！可以拍戲嘅呢啲，啲士多都冇埋啦，走晒啦。哇！真係喎，前邊呢度嚇，全部拆晒啦。其實我諗就拆㗎啦。好，一早要改造啦，由我哋個女出世嗰陣已經開始講改造㗎啦。附近嗰啲居民啊，同學一齊。係啊，佢哋仲要好貴㗎嘛啲屋。全部冇晒啦，真係。平時幾難行啊呢條路。好啊好。哇！難以想像啊。批發海鮮㗎。嗯。哇！上邊嗰啲燈啊，全部拆晒，因為佢哋賣海鮮咧，仲要即係唔係擺個檔賣水果㗎？佢仲要有器材㗎，係咪？你俾到電佢，跟住仲要嗰啲過濾啊、泵啊嗰啲㗎嘛。好緊要嘅，製造咗不少富翁出嚟㗎。咁人哋係辛勤勞動嘅，係咪？係嗱，連公安都進駐啦，咁就唔係佢呢個辦公地點嚟嘅。係喎，以往呢度入去買㗎嘛，封住咗啦。而家行緊呢個區域咧係批發嘅，平時我哋都唔會喺呢度買嘅，因為你買一隻蟹咁，人哋話行過走過啦，唔做你生意。咁但係究竟後邊美食街係點咧？咁就一於帶大家過去睇埋佢啦。係聽講就仲有嘅，食海鮮嗰邊啊嚇。批發嗰啲冇咗咯，嗰啲唔關我事啊。嗱，前面仲有幾檔啊，嗰啲就係零售，係啦。嗱，金沙海鮮城都仲喺度啦，見到啦。咁你係可以仲係買斤蝦上去。做嘅呢度。係。呢啲咁舊嘅真係唔得啊！聽講話喺呢度整個漁人碼頭，整個嗰個纜車過對面。搭條纜車過嚟。係啊。大上啊！第時。呢啲咪冇晒咯，搬晒去東沙嗰邊㗎啦。咁啊，嗰啲居民你梗係最想啦。梗係啦，隔離啲樓盤好貴㗎。最唔想就係啲賺錢嗰啲咧。咁唔係嘅，你都要改變下先至能夠。呢啲太舊啦，你睇下，啱唔啱啊？佢哋喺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就係譬如話你龍津路有個海鮮餐廳咁啊，要攞條魚咁，你梗係快過喺東沙攞過去㗎嘛，係咪先？攞部電雞震啊到你東沙喎，唔使去都得啦。又冇生意做啦，係咪？不過咧，即係你話長遠擺喺度都唔係長遠之計嚟嘅。前面呢度，呢度仲有啲可以賣水產。咁而且咧，仲有件事情就係，其實大家都係屬於荔灣區先至咁上順搞到嘅。
有利益噶嘛，係咪先？啲稅收咁嗰度都係荔灣區，好在係啊，呢啲就係零售㗎啦。好嘅，又落班啦喂！啲鋪頭就仲喺度。上次我哋咪問過嘅，問嗰啲鋪頭老闆啊，喂，你哋唔係話搬啊？佢搬咩搬？交多咗2年租啊！咁嗱，我哋今日可以證實到佢冇講大話，好似唔知係前面嗰個玩緊手機嗰個啫嘛，定唔知係啱啲白衫呢個啦嚇，我都唔係好認得㗎。我呢度仲整咗個停車場，係話仲好似幾旺添喎嚇。之前咪喺度買海鮮㗎咯，依家就都係喺度買海鮮嘅，大閘蟹平啦喎，係嘛？佢呢度咧就搞緊呢個嘅沙廠湛江運過嚟嘅，哇靚女係洗乾淨佢，呢就繼續喺度有生意做啦嚇，最緊要開心。因為佢依啲零售嘅都喺嗰啲攞鋪啊嘛。係。咁啊而家你即係冇咁容易啊，補到貨。我諗剩翻1/3到啦，鋪頭我覺得。哦，呢度冇晒咯喎，都冇晒呢段係嘛？冇晒咯喎！之前喺度卸貨，睇住人哋喺度卸蝦嗰啲啊，就係呢個位啦，冇晒咯喎！啲鋪頭呢啲都應該都差唔多喺嗰邊揾到地方㗎啦。咁啊，仲係留埋啲水。仲去嗰度揾啊？冇鋪。係啊，唔退休㗎啦，真係再唔揾鋪就。去新嗰個黃沙水產市場睇過啦，其實好多租晒，即係呢啲攞晒嘅。係啊。咁佢而家保留幾間零售嘅，嗱咁啊買咗上去上邊，呢度唔係剩咗好多，係剩晒嘅，係冇晒啲車。之前喺度污水橫流咁樣，然之後咧就喺度卸貨咯。直頭要啦，你俾咗我做市長，我都會咁做啦，係嘛？喺度整成一個旅遊區，叉晒全部，保留少少海鮮。對面嗰度咧又修建好咗啦，差唔多埋尾啦，梗係正啦。即係咩嘢？嚇，萬象定係咩啊？保利啊？嗰個係唔知啊。太古匯啊！太古太古匯係嗰邊啊，呢邊係嗰個深圳嗰間商場啊。咁咪萬象咯。萬象城。呢個就係黃沙海鮮市場，終於離我哋而去啦嚇。咁我相信，就算嗰啲零售鋪咧，佢始終都會改造嘅，或者會保留啲，一定唔係好似而家咁嘅格局㗎啦。係食海鮮嘅。食海鮮係仲可以嘅，即係對你食海鮮零售即係遊客就冇問題嘅。咁啊，佢係就係嗰啲批發。某程度上講仲好咗添，以前嗰啲大貨車喺你身邊行過，你係會好驚㗎。即係你如果睇住佢咁樣，咁但係如果你買海鮮先後咁樣，有冇問題？咩問題都冇。電雞都冇啊，冇講話大貨車啊，係咪？嗱，你呢啲全部都臨時搭建嘅咯。就係乜嘢咧？就係當時啊，佢要啲海鮮卸貨，咁卸咗貨咯，咁咪喺呢度臨時擺檔即時賣嘅。咁啊，久而久之啊，形成咗個產業。呢邊咧就係一個碼頭，船嘅碼頭就喺度卸貨。整翻呢個。識食嗰啲咧，聽講話咧，凌晨3點鐘就喺度直接攞海鮮咧，就直接就喺湛江啊、陽江啊咁樣漏夜運過嚟，或者直頭一打到就送過嚟咁嗰啲咧咁嘅。咁但係依家咧就不如直接湛江食啦。跟住咧就剩低好多貓咪喺度啦，係嘛？呢度又有一隻啦，啲貓帶埋過去，佢會唔會唔認得路嘅？怕醜。咁啊呢邊睇過啦，我哋啊帶大家過去芳村行下，係啊。今日唔行呢邊啊，行芳村。哇，搞咩？原來隻貓喺度睇住隻雀㗎，佢想捉隻雀㗎。食飯時間啊！呢個位置啊，大把車啊，塞到啊，要好小心先行得㗎。帶啲阿爸阿媽嚟咧，最怕㗎啦。行過呢一段，咁啊，依家就唔需要擔心電雞都冇幾多部啦。對啲交通好多。哦，嗰度寫咗舊址2個字啊！即係驚你唔搬啊嗱，舊址都寫埋上去啊！黃沙水產交易市場舊址。咁啊，其實而家以後嗰度應該打造翻個江邊出嚟，跟住呢度就餐飲鋪，冇錯，食海鮮嘅，
咁啊，即係對食海鮮嘅又冇影響，嗯。對交通啊好咗。前呢度咁啊，如果唔限行加黃沙海鮮市場未搬咧嗰啲大貨，車啊，塞到滿呢度，啊頭都痛啊！我從未敢試過你知唔知最大揸車經過呢意見係度。邊度啊？啊，隔離嗰啲對住宅面嗰度啊，呢啲住宅啊，係啊嗰。啲高層住宅啊。依家咧就因為有限行加持啊，同埋真係搬走咗啦，條路好暢順添，係啊真係唔係好慣即係啊！佢哋嗰時話翻去日翠灣啊，即係呢度啦哇一個鐘啊，呢度又翻入去都要。塞車啊嘛。係啊，而家真係正常啲啦，而家。哦，嗰個仲要咁樣過嚟啦，你睇下，實線都要過啦。準備去坐船過芳村，呢度仲可以見到白鷺喺度準備佢嘅晚餐。呢個停車場仲要唔做啦。北對外開放啊，關唔得咁少車啊，對係啊平時停到滿噶嘛。係啊，好多車，成日喺度行啊，有啲車喺嗰邊嘟鬼你㗎。係啊，嗰個立體停車場啊，嗯，呢度停咗，唔係立體停車場係喺沙面入㗎，唔係呢度入㗎。係嗎？係啊，咁我哋就過去芳村，坐船，船仲有得坐㗎嚇。有珠江夜遊又有啦。嗯，哇！我順便睇下日想去落嗰度快啲升級，快啲整好。整好咁啊，可以過去嗯哼對面個商場。係喎，可以睇到日落喎。啱啱就係呢個方向。哇，幾靚！係啊，啱啱好睇到。呢個珠江夜遊同埋水上茶居嘅候船室都要翻新啊！升級改造啊，係應該係同埋嗰個一齊改啊，一齊改啊！同埋嗰個水產市場。大家唔好啊走過嚟呢度嘆點心啊！我哋過去對面睇嗰兩隻雞。經過幾分鐘嘅航行，我哋終於差唔多埋岸啦。咁啊，仲見到呢兩個，嗰兩個咧，走咗去嗰度，係咩？係啊，佢嚟即係行到呢個遠咗啊位置啊！即係以前係喺面前呢個位嘅，係啊，以前好似喺嗰個白河潭。係對岸咁過嘅啫嘛。而家行遠咗喎，好似係越嚟越上。幾路食啊快！呢個就係芳村以後嘅樣。真係慢慢都諗唔到綠居路啊就變成咁。仲有個南海神號係嘛？唔係佢個碼頭遠咗啊！個碼頭遠咗，梗係㗎啦。咁啊嗱，你2蚊雞咁啊你啊！抵錯啊！係啊！嗰兩隻嘢仲喺個珠江邊，但係點解嗰塊面要向住嗰個籮柚向住？正面啊嘛！哎呀！你望住嗰邊㗎嘛，佢係。我真係掉過身喎嚇！掉頭。有珠江夜遊啲船經過，同埋對面係白天鵝咯，即係籮柚對住個白天鵝嗰兩隻雞，好搞笑，真係好靚啊！入夜嘅廣州。你坐2蚊咁，你咪可以。呢邊就海珠區嘅鏡頭正前方。哇！咁佢2蚊都幾遠啊，坐到。2蚊好遠。成日對面嘅啫嘛。係啊係。整條好鬼過。请乘客在船舶安全情况后，在电动车上。请乘客在船舶安全情况后，在电动乘车内
小旗厅。这是全国安全旗号后被电动车。佢個名叫白鵝潭藝術中心。就唔叫芳村碼頭啦，係啦，以前係芳村碼頭。而家改咗名。又坐咗一次船啦，我哋就去食晚飯，但係而家變化太大，都唔知去邊度食啦嚇。咁啊，周圍行下先啦，叫信義會館啦，會館都唔應該係啦嚇。仲有個教堂啊。唔知喺邊啊。咁啊。咁啊，嗰邊啊大灣區白鵝潭藝術中心係啦，有條隧道啊，哇！係咯。呢叫珠江隧道啊，喺呢個入口啊，怪唔得成日封條路咧。至於呢邊就哇，真係好危險啊！所以點解要取締電雞？即係踩單車幾爽。踩單車就冇問題嘅，即係人係俾人行啊嘛，係咪？幾舒服嚇。成個廣州嗰啲水。哦，嗰啲河啊，有幾多？水道啊，水嘅航道啊。嗱係啊，嗰度寫住信義會館啊。其實我哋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呢邊已經係成個係海珠區嚟嘅呢一站。海珠啊，番禺啊嗰邊嘅。仲有大學城啊，我見到。大部分嘅水就喺海珠。講到全廣州最靚睇煙花係邊個位啊？會唔會係呢個咧？都唔出奇嘅，梗係要預約啦。前面仲有等船，應該就喺度砌緊嗰啲煙花，冇量咁快嘅，仲有幾個月。想知燒一場煙花，廣州市政府要使幾錢？早排咧招咗標啦，咁咧佢一招3年嘅，咁即係公司譬如話你有資格，你想賺呢啲錢咁投標咯，4200萬3年，係啦，一做3年，4200萬，勁唔勁？咁啊，圍到幾錢一年啊？好啊，即係1400萬一年，冇錯啦嚇。爭啲餐廳喎，前面嗰個咪餐廳嚟㗎，定係酒吧？行下先咧，行咗呢個黑媽媽嘅創意園啊，喺呢度見到一個餐廳，榮華湛江雞食府38，睇下咩樣先？你睇咗咩樣先？係咯。你行埋嚟，呢個叫1850創意園啊。創意園啊。係啊，咁啊左邊仲有個食堂嘅，呢度啊應該獨家生意係嘛？呢個原來係唔係公司係啊？終於唔係公司，哦唔係喎，前邊嗰個先係啊。即係呢邊都仲係公司啊？冇乜人喎，但係有冇人翻去咯？係啊，我哋冇話一定要喺度食，人都冇個喂，係一個都冇啊，都係算啦不如。係，通常我哋食嘢都係咁嘅，又怕佢冇人，又怕多人嗰頭。特價係800蚊，計中午先至有啦。係38蚊。38蚊，都係呢啲出翻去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啲創業園啊。你睇人哋而家先落班。唔係，其實而家都只不過係啱啱過咗6點嘅啫。哇！我中意呢類型嘅公司啊，我唔中意寫字樓嗰啲。係。寫字樓嗰啲咧好煩嘅。好有創意咁啊！有啲咖啡店啊，呢個可能都係啲初創公司。未必啊，我又覺得初創租唔起嘅，知嗰度出唔出得翻去啦嚇？我哋跟住嗰兩個靚女行，人哋人行得嗰個方向應該就得㗎啦嚇。澳門車都有。仲有澳門車添喎，真㗎喎。係啊，得個湛江雞大。係啦，整個雲吞麵喺呢度，生崩頭。不過咁嘅而家咧，呢個世界有外賣送嘅咧，其實就搶咗好多生意啊！嗰度電白魚港喎，喂，電白魚港我睇下先，又係湛江雞喎，係咪？佢咪呢個老細係湛江人咧？都睇個格局，我覺得都仲冇先頭嗰個咁好啊！嚇，呢個還是係呢個後門嚟嘅，後門。喂，多人過先頭嗰個好多。呢度旺啲，呢度近馬路面啊，嚇，想行同埋有啲肚餓啊嚇，所以因為我邊條路都好黑嘅，所以都係唔好啦。呢排一
又未曾整好呢邊。係啊，如果整好就正咯。睇下有咩食啊？極九節蝦、蒸扇貝、九肚魚、炒花甲、椒鹽明蝦，又唔貴喎，鱔反而係最貴啊，68蚊一斤。食啲咩咧？都係湛江雞，梗係食湛江雞，抑或是係白切鴨咧？諗緊。咁然之後再加個果汁豬扒，食雞咧，好啊，食雞。哇，都係50-60蚊嘅菜式為主嘅啫嚇，鐵板嘅豬尾煲38，都幾多嘢食㗎，牛肚炒酸菜，都係50蚊左右。諗緊究竟要蝦定係九肚魚啊？九肚魚咯，38，好耐未食過啦。先送上嚟嘅就係湛江雞，份量唔係好大嘅，58蚊，不過就扇雞嚟係，但係扇雞嚟嘅，同埋睇上去品質都唔差，但係份量少啲嘅，咁啊好食就得㗎啦嚇。通常我唔係好中意湛江扇雞咧，呢一嚿肥膏啊，係啊，咁啊搣咗佢得㗎啦，冇所謂嘅，都幾好食。其實咧食過3次雞，有次喺江西，咁啊打包剩咗，老婆都有試過㗎。江西有咁嘅出品咧，好難得㗎，喺江西啊，仲要喺商場啊。咁但係如果你又擺到廣州咧，就一般啦。第二咧，咁啊最好食就應該清遠嗰個，但係咧我好急當時，即係嗰個雞煲炭爐雞煲。清遠雞其實咧我知道嗰隻已經唔係最好品質嗰個套餐嚟嘅，我係揀最平嗰個套餐嚟嘅，都可以做到咁。骨係硬嘅，啲肉係有味嘅，即係香嘅，有雞味嘅。至於呢一個咧，就正宗嘅湛江，就係咁冇。清遠嗰隻最好食。清遠嗰個最好食。咁啊，江西嗰個其實都，即係你去到嗰度能夠佢做得到咁，其實我覺得都算係咁啦。同係商場啲雞咯。個油好香，又唔會好鹹啊，會搶咗個雞嗰啲雞味。就係細碟嗰啲嘅，冇乜問題啊。少啲咯。份少啲。不過仲細過係。咩？佢呢種係1/4嘅啫。先頭咧，如果仲喺芳村，唔係芳村，喺黃沙嗰邊食咧，我哋就去食嗰個湛江雞，好難揾位嗰個啊。咁啊過咗嚟呢邊啊，隨便揀嘅呢一間。其實原先咧，我哋諗住借路過嘅啫，行翻出去外邊。但係睇見呢都幾好啊，咁啊坐低食啦，得雞都幾好，味道幾好。雞種唔同嘅，啲皮特別黃㗎，係因為個雞種定係佢煮嘅手法醃咗個雞。通常我就咁啦，我真係唔得㗎，太肥啦，咁我就會搣咗呢部分佢咯，就淨係食雞肉咯。唉，唔關事，唔關身材事，唔中意食嗰部分咁肥，完全唔得。瘦定肥嗰陣都係咁咯。接落嚟就係一個好耐都未食過嘅魚香茄子煲，你要等佢醖釀一下先啦。呢啲餸飯一流嘅。以前咧大學嘅20零歲咧，同埋啱出嚟做嗰陣咧，咁啊食得㗎。咁咧有時候出去外邊咧餐廳咧，即係公司聚餐嗰啲咧，就一定要有魚香茄子煲嘅。餸白飯最好。咧就講話健康啊，各種咁啊食少咗啦，即係佢全部都係用油浸出嚟，因為茄子咧好齋啊，如果你冇油啊，根本好難食嘅。但係咧佢就好似炸過同埋即係煲啊咁樣，好好食嘅。要攤凍下先，因為佢係會好熱嘅。啱啱煮完嘅魚香茄子煲送上嚟嘅話，哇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！就係油多咯，嚟咧個邊邊。係咪？係咁嘅魚香茄子煲冇油，我食過咧，好鬼難食嘅。屋企就好難做得到，一定係外邊啲餐廳。未食到，有啲做得靚嘅就會有幾粒鹹魚咁，應該唔難啦，做埋有鹹魚。好鹹魚。冇咁香嘅冇鹹魚。
còn hổ好熱啊！少少辣嘅，有味鹹嘅，因為有鹹魚啊嘛，幾過癮啊呢個。不過咧就絕對唔可以心急啊食呢個，而家都仲係好熱嘅，未食過啫，真係好好。嗱，首先咧佢有油啊嘛，咁咧佢個魚香茄子嘅茄子擺喺啲飯度咧，啲汁就會落咗去。咁咧你食啲飯就有味咯喎。然之後咧再食埋呢個茄子已經係攤凍咗啦。咁個茄子咧又唔可以太腍嘅，嗱呢個亦都係把握到份量，嗰個火候啱啱好，咁到個口又軟又有得咬，非常之好。咁啊最尾咧就有少少茄子嘅味道，不過咧特登油啊，呢啲咧間唔中食下就好。後連九肚魚嚟埋呢個特價㗎，38蚊。嚟試埋呢個啦，嚿嚿細細啲，九肚魚就細嚿先好食嘅喎，係咪？得唔得？都可以，九肚魚亦都係一種唔好一煮熟就擺低嘅，即刻食㗎。因為佢裏邊咧嗰啲肉咧，好似漿糊咁嗰啲肉咧。係好熱嘅，而家都仲好熱，啤酒最好啊嘛！老婆講啊嘛，有少少椒鹽喺個面頭，面就脆嘅，裏邊就嫩嘅，係有啲地方叫豆腐魚。即係入咗隻豆腐。唔知喺海外有冇呢個咧？肯定有啦。應該有啊，不過未必會係咁樣食啫嚇。通常我哋去啲潮州餐廳就會係啲魚呢種魚唔係鮮活嘅。係雪藏嘅，咁樣叉開咗。個女嚟埋啱好。係，都幾好，都幾好。飽最終埋單104蚊咯。咁啊，仲有啲留翻聽日我繼續食嘅。個魚香茄子一定係要慢慢擺好佢，將啲油分離咗佢，然之後再煮過聽日好食。唔好叫嚟咗你咁樣。唔係，肯定係咁㗎。係咁樣嘅。係咁㗎。我哋食飽呢度叫電白魚港啊。咁作為一個星期五都算上座都可以㗎啦。即係你可以坐下船過下過嚟。呢邊仲有個咩？呢度又係餐廳嚟㗎噃。呢個係飲湯㗎。唔知啊，私房菜咯，應該係咩都有啊，南昌嘅江西啊嚇，你就慢慢往翻地鐵站嗰個方向，芳村站喺呢度一路行過去，都萬象城整好1年到啦，仲得唔得？差唔多啦嚇，唔知啊。開到未啊？今年？唔知啊係。我哋就揸車喺上邊經過咁樣一路去過芳村隧道嘅，咁啊今日就行路咯。睇下日落咁啊，浪漫下啊嘛，浪漫下幾好啊！行下江。以為呢條路一個人都冇喎，唔係喎，都有啲人行啊。係咪前面一路行就係中視㗎？對面哦，我都唔係好認得。對面咪係咯。係嘛？咁樣一路過去咯，喺嗰個牙煙島，哎呦，唔好搞呢啲添啊！咁啊，其實我想同大家講，呢度最近嘅地鐵站係芳村站。咁啊，仲有個大涌口嘅。11號線。係啦，我哋去11號線。1號線嘅第4個站。係。11號線嘅第20個站。係。我哋坐到去中山8咁樣過去咯，咁知嗰個人就過到去啦嚇。睇嚟佢都唔係第一次咁做㗎啦。啲鋪頭咧，條呔爆咗要急收又唔想換咧，咪呢啲鋪咯。有嗱，啱我就攞把口講啊，早幾日有觀眾留言，佢咧就話以前好80年代啊。咁佢係香港人嚟嘅嚇，咁咧就翻嚟廣州學習進修，就嚟呢個醫院，咁啊最出名嘅啦，係。咁然之後咧就住白天鵝嘅，佢話佢住咗好似10幾日咁嘅學習咗，咁啊印象最深就係呢度個醫院仲喺度，梗係喺度啦。不過咧就即係改裝過，即係升級過㗎啦嚇。你個名係叫腦科醫院。係腦科醫院。出名嘅其實。好出名嘅。就係呢度啦。而家
可能仲出名啦。而家係啊，啲情緒病、抑鬱症、這樣那樣嗰啲人就更多。即係等講青山，係。即係就係講腦科醫院啫嘛。就係呢度。佢個全名叫廣州醫科大學。啊。附屬腦科醫院。係。因為我終於認得啦，對面入去咪中市市場，好耐未行過。我一日星期日嚟買下餸啊，買下粽都好啊。因為平時開車㗎嘛。係。咁呢度好多士多嘅，都係買下啲住院用品啊咁嘅咯。咁啊再行就地鐵站啦。我喺呢度入去咧就係先頭藝術中心咯，即係有兩隻雞企住喺度嗰個咧。可唔可以嗰條魚放嚟呢度啊？啲人話。可以，嗰個魚唔放得耐嘅。嗰個講嗰個開幕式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咧？其實咧，仲有一個場景係最激動人心啊、最精彩咧，就係有好多人拖住一條魚咁啊飛起身，好似有條魚咁樣喺個體育場度游咯。咁啊，我諗嗰一秒鐘咧，個奧委會主席見到啊，真係哇流晒口水啊，想過大灣區辦啊！今次開幕式啊，全部都係關於嶺南嘅。嶺南又有地下好多水啊，個個踩到濕晒咁咯，係啊，幾開心嘅。你設計呢啲嘢一定要揾翻廣東人。咁同埋嗰啲入場音樂咧，每個省唔同啊，都係會用翻佢當地嘅音樂嘅，幾好玩嘅係。喺去地鐵站嘅路上見到呢度仲喺度搞緊基建。嗰度仲放緊煙花，唔係佢係個立白中心，因為佢每年放煙花咧，佢就係背景嚟嘅，所以佢嗰啲夜晚燈飾都好似喺度放緊煙花咁嘅。呢度搞起啊！哇！呢度又有一個大商場啊，可能。好誇張啊！以後搞起。係啊，夜晚都要開工啊嚇，唔係邊有起得咁快啊？先開埋11號線咁啊，方便啦，我哋翻去。咁啊，我哋應該係會去中山8轉線嘅，睇下邊度入去先。嗰邊係1號線啊，舊㗎。咁啊，呢邊就11號咯，新啲。哇！全部都係嗰兩隻雞，兩條啫，而家係嘛？兩條啫。今年有3條。即係遲啲仲會有一條啦。一條係啫，好似係12月開通㗎。即係下個月啊。第一次試到，先頭咧，我同嗰位女士嗰個閘咧又可以入又可以出㗎，同一時間拍卡，佢啊出站，我啊入站，咁啊原來係得㗎喎，佢係會你是但邊個行先都好啦，過咗啦，咁啊佢會繼續開住門嘅，因為環迴線嗰個啊，係環迴線。好似下個月就有。係喎，而家12月底又會有線路開通嘅，有兩條，就喺呢度。直接去南沙嘅。哦。遲啲好似有一條係去機場嗰邊嘅。好似太多啦，多到我其實已經唔記得啦。都仲有城軌咧，城軌都有㗎。城軌都有。應該係呢個方向，石圍塘漁業坊中山8啊嘛，冇錯啦。我係呢幅圖啦，問你死未？邊度記得咁多？咁又會有城軌，呢個淨係地鐵嚟添㗎咋，未有城軌。去到嗰啲火車站啊嗰啲咧，就會見到城軌喺埋呢幅圖嗰度㗎啦。幾誇張！哇！我哋而家喺呢度，佢係有28號線定咩啊？唔記得啦。22號線，陳頭江喺佛山順德嗰邊嘅，過嚟呢度。咁然之後咧就廣州南站嚟呢度就快啦。咁啊，直達呢個地方。係，跟住呢個已經開通咗啦，14號線。跟住就仲要係連接機場，你睇下屈得個圈啊！實在勁。唉，好誇張啊都話。城際啊。城際嚟㗎。城際入去市區